依家119萬呢個價係貴咗啲，但係呢個戶型一直都係賣得比較貴嘅。點啊？呢個景，我哋依家喺萬象郡2期嘅一個137方戶型，上邊仲有一層，我哋呢度32樓，唔係頂樓。呢個朝向係東南朝向，呢個景觀係成個萬象郡4房當中最靚嘅一個戶型。一入嚟就可以睇到全屋全新裝修過嘅。呢一個飯廳咧係成個萬象郡呢一個戶型當中係最靚仔嘅一個，非常之合理，擺個6人位，而且廚房係推咗出去嘅，呢個廚房特別長。然之後呢邊有4間房，呢個戶型係比較合理嘅設計得，而且唔靠近嗰個下邊嗰啲商鋪。呢度係10棟1座，呢個主人房東南朝向，你睇下廁所個窗都係東南嘅，睇呢個風就知嘅，東南特別爽嘅。依家119萬呢個價係貴咗啲，但係呢個戶型一直都係賣得比較貴嘅。咁我哋出翻呢邊可以睇到大廳成個佈局啦，都係非常之方正嘅，風管機都做好埋。如果感興趣嘅話，可以 call 我。